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啦，咁啊歡迎大家收睇 lift 方日常生活啦。咁啊喺呢個睇 lift 系列第7集開始之前咧，咁啊就要講一講，咁啊冇錯啦，咁啊今集係最後一集噶啦，咁啊之後咧我就唔會再拍噶啦。咁啊點解咧？咁其實我喺個社群嗰度有解釋噶，咁啊大家如果有咩唔明嘅話咧，喺嗰度再留言啦，問我啦，咁啊歡迎提問啦。咁係咯，咁啊，其實我話想專注翻日常嘅嘢啦，即係呢個頻道拍翻啲日常嘢啦。咁啊就盡量少啲 lift 嘅嘢啦。咁啊，如果大家想睇 lift 嘅話咧，咁啊再去翻正頻道嗰邊睇啦。咁就係咯，多謝各位一直支持。咁啊 OK 啦，咁啊就去片啦，繼續呢個睇 lift 系列第7集啦。好啦，正片要嚟啦，咁啊，正如片頭所講咧，咁啊，今集咧就係睇 lift 系列最後一集，咁啊第7集。咁咧，今次咧呢一條片咧就會花幾日嘅時間咧就拍攝啦，咁啊兼剪接啦。咁咧今次呢一集咧就犀利啦，咁啊除咗咧真 lift 之外咧，咁啊仲會俾大家睇下 Scratch 嘅 lift 啦。咁啊，我會抽選幾個人哋嘅作品，咁啊俾大家睇下嘅。咁就係啊，同埋咧，今次咧我真 lift 嗰個部分咧，我就會多啲嘅，係啦，咁啊多過以往嘅，係啦，咁啊同埋咧，你可能就會發現咧，我啲服裝咧，咁啊段段都可能有少少唔同嘅，咁因為咧，我係花咗幾日拍嘅條片，咁就係啦，咁咧因為最後一集啊嘛，咁所以咧我就想呈現多啲俾大家。就希望大家中意啦嚇，咁就OK 啦，咁啊事不宜遲，咁啊開始啦嚇。好啦，咁啊第一段咧，咁啊就喺呢一個藍田嘅德田村德康樓連接呢一個藍田社區綜合大樓嘅天橋啦。咁而家我就喺2樓啦。咁咧嗱呢一度咧就係部 lift 啦。咁啊呢部 lift 咩牌子咧？就係順達啦。咁其實咧對面咧仲有2部 lift 嘅。咁啊一陣介紹。OK， 咁而家咧就 call 呢一部 lift 先嚇。咁啲掣咧就係點字掣啦。咁啊部 lift 上嚟啦。咁跟住咧個顯示器咧就係8劃管啦。咁啊箭嘴燈啦嚇。OK， 咁啊閂咗門先。OK， 咁而家咧就落 LG。咁咧呢一部 lift 咧之前咧係有樓層廣播嘅，咁啊後嚟咧就客戶要求咁啊取消咗。咁咧呢部 lift 載重量咧就係1000公斤13人啦。係啦，好到 LG。咁啊上翻頭先嗰層先，2樓。係啦。咁咧設計方面咧。咁啊個機頂咧就有把大風扇啦，2條光管啦，咁跟住咧不鏽鋼內籠，咁啊圓形扶手嚟嘅。OK， 咁啊到2樓啦。咁咧佢咧仲有一個原廠嘅到大響鐘聲嘅，咁啊俾大家聽下。唔知聽唔聽到？因為咁晚有架巴士經過。OK， 咁啊過對面啦。OK， 咁啊過到嚟對面啦，咁咧嚟到呢度咧，咁係有2部 lift 嘅，咁2部 lift 咧都係順達啦，咁啊載重量咧，如果冇記錯咧，咁啊就同對面嘅一模一樣啦。咁咧，但係有少少唔同嘅，咁啊呢2部，咁呢2部咧，佢入面咧就係用 LED 點陣顯示器嘅。OK， 咁而家咧就撳落去地下，係啦。OK， 左邊呢部無機，咁咧落地下，有一個特別嘅提示聲啦，咁啊載重量一樣嘅，係啦，掣都係一樣，咁啊設計都係一樣，咁唯獨是咧佢入邊呢一度嘅顯示器咧就係用點陣嘅，係啦。OK， 到地下啦，咁咧因為時間關係咧，咁所以咧。我就借單程嘅啫。OK 啦，咁而家咧就介紹下一部 lift 啦。哇，真係
OK， 咁啊嚟到第二個地方啦，咁啊相信大家都知呢度邊度嚟噶啦，冇錯係啦，就係德田停車場 Boy。咁啊呢度咧有2部 lift 啦，咁啊好，咁啊入1號 lift， 咁啊落2字。OK， 咁啊嗱，佢呢部 lift 咧個樓層顯示器咧係 LED 嘅點陣顯示器啦，咁啊通力啦呢部 lift 5載重量咧就係16人啦，1280公斤。OK， 咁啊8樓啦。係啦，咁咧佢個設計咧係不鏽鋼內籠啦，咁啊啲掣咧就係點字掣啦，跟住咧機頂有一把大風扇啦，2個光管啦，咁啊呢一部 lift 就係方形扶手嚟嘅。OK， 咁啊好 P 字，咁就即係平台啊。OK， 咁上翻係平台。咁呢個地板咧就係啲好傳統嘅防滑地板。咁啊頭先都講咗啦，圓柱形扶手啦，不鏽鋼內籠啦。咁啊 OK 啦，咁啊到平台啦。咁咧介紹下一個地方啦。好啦，第4個要睇嘅地方，咁啊相信呢一度咧，如果好早期已經睇過嘅觀眾咧，就即係邊度嚟噶啦？冇錯啦，呢一度咧就係藍田康柏苑停車場啊。咁啊而家咧就行過去啦嚇。OK 啊，咁啊行緊過去期間咧，咁啊就同大家聲明翻先嚇。咁就嗱有唔少人咧，咁啊都認為咧，我呢一個呢方呢個頻道咧出道嘅地方就係呢度，但係其實唔好意思，唔係呢度，反而咧係第2個地方係啦。咁啊即係嗰個咩藍田德田停車場 B 係啦 Boy。咁啊嗰度咧先至係真真正正我第一條片出道嘅地方。咁啊所以咧大家唔好搞錯 OK。咁啊另外咧我而家喺嗰個車場嘅3樓，咁啊嘅一大段直路，咁就所以一陣間嗰段咧就喺3樓開始錄嘅 OK。咁就好行過去先 OK。咁啊而家咧已經到咗呢一個藍田康柏苑停車場3樓嘅 lift 口啦。咁啊相信各位老觀眾咁啊應該都知呢3部 lift 咩牌子噶啦，冇錯啦，就係 GEC-VM。咁啊即係英國通用電氣化易安排啦嚇。咁啊又或者其他啦，咁啊因為有好多講法嘅。咁咧呢度有3部 lift 啦。咁咧我就會介紹咗最右手邊呢一部先 L1 係啦，跟住 L2、L3 咁樣啦。咁係啦。咁啊 OK， 咁啊介紹呢一部 lift 之前咧，咁啊就講下先。咁啊其實咧呢3部 lift 咧載重量一樣，大小一樣，設計亦都一樣。咁啊唯獨是唔同嘅就係咧3部 lift 咧係唔同嘅樓層顯示器嚟嘅。咁就但係咧都有個共通點嘅。咁啊嗰啲顯示器咁咧就係點陣顯示器嚟嘅。咁但係咧正如我頭先所講啦，咁呢3部 lift 咧係其他款顯示器嚟嘅。咁就係啦。咁啊 OK 啦，咁而家咧就 call 呢部 lift 啦。入 lift 之前咁啊講一講啦。咁啊呢一部 L1 咧，咁啊佢咧淨係去到3樓至到6樓嘅啫。咁啊其餘嗰2部 lift 咧就可以停全層嘅。OK， 咁而家我係3字啦。咁咧等佢閂到門先。係啦。咁咧呢部 lift 載重量幾多咧？咁咧就係800公斤10個人啦。咁啊呢部 lift 咧通力電梯維修。咁個設計咧就係個機頂有把大風扇啦。咁啊2條光管啦，或者4條啦，我唔知啊。咁咧跟住啲掣咧就係點字嗰隻啦，不鏽鋼內籠啦，方形扶手啦，咁啊長方形啦。咁啊跟住就冇乜特別啦。OK， 咁而家咧就上6樓啦。咁咧頭先有講過啦，咁啊3部 lift 都用唔同顯示器啊嘛。咁咧呢一隻顯示器嘅品牌咧就叫柏迪，係啦柏迪。好，咁啊到6樓啦。
咁而家咧就落翻去3樓啦。咁咧嗱，其實咧呢一部 L1咧，咁啊就可以落到去逃生門嗰層嘅，或者叫救生門嗰層嘅。咁但係咧我就唔試啦，因為咧要用一啲危險嘅動作先落到去嘅。OK， 咁啊到3樓啦。好啦，跟住咧就要介紹下 L2啦。咁咧我有一個人咧，咁啊説一聲咁樣咧就落咗嚟地下啦。咁就係啦，好，咁而家咧就 call 部 lift 啦。OK， 跟住咧就7字閂門。咁咧頭先講過啦，載重量一樣嘅，咁就等陣先，關門失敗，咁啊再嚟一次先啦。應該得㗎，正常。OK， 喐啦，自動喐啦，真係。咁咧，嗱呢一隻咁嘅顯示器咧，就叫做中華電子，係啦，呢隻係中華電子顯示器嚟嘅，係啊。咁咧頭先講過啦，設計嗰啲咧就冇乜特別嘅，咁啊3部 lift 都係一樣嘅。咁咧，頭先大家應該都隱約咁聽到咧，係有呢個到達向鐘聲嘅呢部 lift。咁落翻去 G， 係啦。咁咧呢3唔知 ，OK， 得。咁咧設計方面，頭先都講得一樣嘅，咁啊就冇乜特別。OK， 5樓有人。OK 啦，咁啊趁部 lift 落緊去期間咧，咁啊都講一講啦。咁就好想講呢部 lift 咧超級凳啊，咁就係啦，唔知點解。咁啊希望咧我呢條片出咗之後咧會好翻啲啦。真係好啦，咁啊介紹下一部 lift 啦。OK， 咁跟住咧就介紹下 L3啦。咁呢部咧就做咗 BFA 嘅，咁但係咧就少量 BFA 化咗嘅啫。OK 啦，咁啊到呢一層啦，呢一部 lift，OK， 好一樣啦，7字。咁咧 BFA 嗰陣時咧換咗啲咩咧？咁啊就係換咗對講機啦。咁咧，跟住咧扶手換咗啦，跟住咧原本咧仲有呢個樓層廣播嘅，咁但係咧咁啊喺大約2024年度啦，咁啊就 cut 鬼咗啦。OK， 咁啊到7樓啦，係啦，跟住仲有咧嗰個咁嘅保險刀啦，咁啊係用咗電眼嗰隻嚟嘅，係啦。OK， 咁啊 G。咁咧，嗱呢一隻咁嘅顯示器咧，如果冇記錯嘅話咧，係第一代嘅 Top 0，係啦。咁呢一隻正啊，即係都幾似東芝隻，咁東芝隻叫乜咧就唔知，係啦。咁設計就冇乜太大分別㗎啦。咁3部 lift 都一模一樣嘅，咁唯獨是個顯示器嗰啲嘢少少唔同啦。OK， 咁而家咧就上翻5樓先。咁咧下一段咧就應該係另外一日嚟㗎啦，咁係第2日嚟㗎啦。咁因為我拍攝嘅時間係晚上啦，咁收工期間拍嘅，咁我翻屋企㗎啦要，係啊。OK， 咁到5樓啦，咁就係啦，咁下一個地方啦。OK， 咁第2日啦，咁俾大家睇下呢部 lift 先。咁呢部 lift 咧就位於呢一個觀塘游泳池附近嘅嗰條行人天橋啦。咁KF90A 呢條橋嗰個編號係，咁就呢部 lift 咩牌子咧？嗱呢部 lift 咧就係星馬啦。咁call 佢先。咁載重量嗰啲幾多咧？咁入到去就知啦。咁
呢部1號 lift 嚟啊！真係係啊！我想睇嘅嘢係你呢邊。咁咧，載重量咧就係900公斤12人啊！咁1號 lift 啊，星馬。咁咧，嗱啲掣咧就係點字掣啦，顯示器咧就係 LED 點陣啦。咁啊，載重量頭先講咗啦，牌子頭先都講咗啦。咁咧兩面門嚟嘅，咁咧跟住咧個內籠咧就係一半玻璃一半不鏽鋼，係啦。咁跟住咧扶手就係圓柱形扶手啦。咁跟住咧兩邊都有個賓把嘅。OK，咁啊落翻去黐啦。係啦，咁啊另外咧係有呢個樓層廣播嘅。咁咧，因為我要過翻對面咧，咁所以咧我就上翻 F， 即係天橋啦。係啦同埋呢部 lift 有1級樓層嘅，係啦。OK， 呢邊就有個電視。好啦，咁啊下一部 lift 啦，等佢閂咗門先，係啦，咁啊睇下一部 lift。OK， 咁啊睇下一部 lift 啦。OK， 咁啊依一個地方咧就係觀塘工業中心2期啊，咁啊嘅1樓嘅 lift 大堂啦，咁啊係啦，就想介紹下呢部拉閘 lift 啦，拉閘貨 lift 啦嚇，咁就嗱講下咩品牌先，咁啊呢部 lift 咧係東芝啊，咁啊載重量嗰啲幾多咧，咁啊入到去就知道啦。OK， 咁啊開門先啊，開閘係啦。咁咧佢內籠嗰啲咧，咁啊好耐之前係換過噶啦，咁所以咧基本上咧係睇唔翻佢嗰個最原始嗰個塗裝噶啦，基本上啊，咦部 lift 唔喐嘅，未閂冚喎，應該咁啊撳一撳個門先，OK 啦，咁啊閂冚啦，咁咧啲掣咧係閘牌掣嚟嘅。咁咧，跟住咧，載重量幾多咧？載重量就係1350公斤18人啊！咁啊9號 lift 啊！咁嗱呢一隻咁嘅顯示器咧，咁啊 LED 點陣顯示器啦。OK， 咁啊到6樓啦，咁啊落翻1樓。咁咧設計方面咧，咁啊機頂咁啊有把大風扇啦，咁啊2組光管啦。咁啊跟住頭先講咗內籠係好耐之前已經俾人換過啦。咁啊底下咁啊3面都有賓把嘅，咁就係啦。OK， 咁啊到1樓啦。咁咧出咗 lift， 咁啊閂完門同閘之後咧，咁啊介紹下一個地方啦。咁咧哇其實好輕鬆啊，即係〜可以好流暢咁樣閂到道門同埋閘喎，真係 OK 啊！咁啊，介紹下一個地方啦。好啦，下一部 lift 咁啊，相信大家都知呢個邊度嚟噶啦，冇錯啦，觀塘海匯商場。咁就呢部幾多號 lift 咧，我就唔係太知嘅，咁就call 咗佢先。咁咧呢部 lift 嘅牌子咧，咁啊如果大家有睇我片就知啊，係咪一係咧就叫廣日牌，一係咧都係叫日立，咁啊就冇乜所謂嘅。OK， 咁啊有閃燈嘅，到站嘅時候，咁啊 OK， 好入咗去先，閂門啦。有樓層廣播嘅，咁啊嗱日立啊，佢呢度寫日立嘅，咁啊載重量咧就係1600公斤21人啊。OK， 咁咧跟住咧一面咧就係免觸掣。一面咧就係點字掣啦，咁啊圓形嘅，大家都係咁咧。跟住咧個內籠咧就比較靚嘅，咁就
雖然都係不鏽鋼啊，咁就 OK， 咁啊落1樓啦。咁咧原來咧呢部 lift 咧係3號 lift啊，即係因為咧其實呢個場咧就好多部 lift 嘅。同埋咧嗰個到站響鐘咧，個阿丁咧係傳統鐘嚟嘅，原來係。OK， 咁啊到1樓啦。咁其實呢一度咧係呢個3D 嘅上客點啊。OK， 咁啊上翻去3樓啦。九巴3D 嘅上客點啊。咁呢部 lift 真係冇乜特別啊，所以咧我唔會點樣介紹啊，基本上啊。OK， 咁咧介紹完呢部啦，咁啊下一步啦。OK， 咁啊一瞬間咧就轉移到過嚟呢一個觀塘嘅繞江街啊。咁咧我後面咧就有一部 lift， 咁我可以介紹下。咁呢部7號 lift 嚟嘅。OK， 咁咧到咗啦。咁咧載重量嗰啲幾多咧？咁一入到去就知啦。係啦，呢部 lift 有1級樓層喎，原來。OK， 咁啊好啦。OK， 咁啊載重量咧就係1800公斤啊，24人啊。咁啊行機速度非常快，咁就兩邊門嚟嘅。咁啊個內籠咧就係不鏽鋼設計啦。咁跟住咧個顯示器咧就係 LED 點陣顯示器啦。OK， 咁啊到2樓啊，咁2樓咧一出到去咧就係散幕屏嚟嘅。OK， 咁落翻去 G。咁一啲掣咧就係點陣掣嚟嘅。咁咧頭先都講咗啦，咁啊兩邊門嚟嘅。咁啊跟住咧個扶手咧係圓形扶手嚟嘅。OK。都好快啊。OK， 咁啊到地下啦。好，跟住咧就上翻去2樓。咁咧因為咧下一部 lift 咧會喺2樓嗰度嘅。OK。OK， 咁啊出去睇另外一部 lift 啦。OK， 咁啊嗱呢一段咧後製嗰陣時加嘅，咁啊就係想講翻咧，唔好意思咁樣，因為咧我頭先喺呢一個散幕屏嗰邊咧，咁啊介紹完部 lift 之後咧個電話就冇電啦，咁啊而且咁啱橋部大條袋，咁所以咧。咁啊，由呢一段開始咧，就唔會再喺散幕屏噶啦。咁應該咧會喺其他地方噶啦。咁至於喺咩地方咧，咁啊到時大家就會知道噶啦。OK， 咁啊，正如頭先嗰度所講咧，咁啊冇錯啦，轉移咗去另外一個地方啦。咁啊呢一度咧係邊度嚟嘅咧？咁其實呢一度咧係啟田商場新翼嘅地下。咁啊，你可以見到咧係有垃圾房啦。同埋落貨區嘅 ，OK， 咁啊，不過今日介紹嘅呢部 lift 咧就有少少特別。咁啊呢部 lift 咧，咁啊淨係去安田村平台啦呢部 lift，咁就冇錯啦。呢一個咧就係啟田商場啊，咁啊連接住安田村平台嘅 SL1部 lift 啊。咁啊呢部 lift 係咩牌子咧？呢部 lift 就係 Otis 啊。好啦，咁啊入去睇一睇啦。OK， 咁啊山道門先真係好嘈啊。OK， 咁啊個顯示器咧就係8滑管啦，咁啊箭嘴燈啦。OK， 咁啊載重量幾多咧？呢邊先係，咁啊1250公斤16人啊。咁呢啲掣咧就係點字嘅掣啦，係啊點字掣啦。咁咧跟住咧方形扶手啦。咁咧跟住咧個機頂咧就有2個大光管啦。咁咧風扇咧就係一個特別設計嚟嘅。咁係啦 ，OK， 咁啊上 P
即係平台啦。咁咧，因為呢部 lift 咧，咁啊，淨係停呢個安田村平台嘅關係咧，咁啊，所以咧就冇乜人用嘅啫，基本上。咁啊，基本上1個鐘頭可能得個1、2個人用都唔出奇嘅。OK， 到 P 啦。咁啊，大家可以聽到啦，佢嗰個樓層廣播咧係非常之大聲嘅。咁啊，落翻去 G。咁咧落到去 G 嘅時候咧，佢嗰個廣播咧有少少特別，咁啊一陣俾大家聽下。咁啊，部 lift 而家行緊啊，落緊去。講個地板先，咁地板咧就係呢一啲嘢嘅防滑地板，啲好傳統嗰啲不鏽鋼嘅防滑地板啦。OK， 咁啊到地下啦，聽下。冇錯啦，咁咧佢呢度咧就會播地下交通交匯處嘅，係啊。咁啊，介紹下一部 lift 啦。好啦，跟住落嚟要介紹嘅，咁啊，相信住藍田嘅人都知係邊度㗎啦，冇錯啦，就係藍田匯景商場啦。咁啊，嗱呢一部咧就係3領啦。咁咧跟住咧身後面呢一部咧就雜牌嘢啦。咁啊，今日咧主要介紹3領嘅。咁啊，至於嗰部雜牌嘢係點咧？咁啊睇下個片就知㗎啦，我唔多介紹啦。咁就係啦，而家 call 佢啦，啱啱到。OK， 咁啊5字。咁啊，等陣先，好3。咁啊，唔好意思啊，頭先有人啊，所以唔出聲啊。OK， 咁啊，講下載重量先。載重量1600公斤，21人。咁啊，牌子就係3領啦。咁啊，啲掣咧係原廠掣嘅，咁啊原裝掣嘅。OK， 咁啊到5樓啦。OK， 咁而家咧就落翻1樓啦。咁咧個內籠咧就比較靚嗰隻嚟嘅，咁啊雖然咧就俾啲膠板黐住咗啦，咁但係其實都靚嘅。咁啊，跟住天花就經過特別設計啦，係啦。咁啊圓柱形扶手啦，係啦。LED 嘅點陣顯示器啦。OK， 咁啊到1樓啦。OK， 咁啊因為咧我唔想俾人問啊，真㗎，咁所以咧。嗰部雜牌嘢咧，咁啊大家真係自己睇我片啦，我唔再介紹啦。OK， 咁啊下一部 lift 啦。OK， 咁啊下一部 lift 啦，咁啊去到好遠啊，去到翠屏北村啊。咁啊呢一部咧 lift 咧就係呢個 GEC-VM， 即係英國通用電氣法爾安牌啊。咁係啦，咁呢部 lift 載重量幾多咧？咁啊陣間就知噶啦。OK， 今日 M2， 閂咗門先。OK， 咁啊呢部 lift 咧係油壓嚟嘅，咁啊兩邊門，咁啊 LED 嘅點陣顯示器啦，咁啊載重量咧就係1000公斤13人啊，係啊，咁啊到 M2 啦。OK， 咁啊落翻去 M1。咁咧，佢呢部 lift 嘅設計咧，咁啊機頂咧就有把大風扇啦，咁啊兩邊光管啦。咁啊頭先都講咗啦，油壓嚟嘅呢部。咁啊跟住圓柱形扶手啦，係啊。OK， 咁啊到 M1 啦。咁咧跟住咧再上翻去 M2。
咁咧其實咧 M1咧即係商場1樓啦，咁啊跟住咧 M2就係商場2樓啦，咁啊如此類推啦。咁啊 M 真係摩啊嘛，咁啊所以就基本上都好容易理解嘅。OK 到 M2啦，咁啊大家可以聽到啦，咁啊啲門鎖聲咧都幾響嘅。OK 咁啊出去先。好啦，咁啊就介紹下一部 lift 啦，咁啊等佢閂門先。OK， 咁啊嚟到呢個冠天閣商場啦。咁其實咧呢度咧行樓梯一上嚟咧，呢一個位本來係有一部 lift 嘅，咁啊而家咧就封咗圍板。咁咧其實咧部 lift 咧係3菱油壓 lift 嚟嘅，咁啊唔知咩事封咗啦，可能剝機啦，換 lift 啦嚇。咁啊係啦，咁啊介紹下一部 lift 啦，再好啦，咁啊跟住咧就嚟到呢個藍田平田村升降機塔1啊。咁啊呢度咧就有2部 lift 啦，咁啊2部 lift 都係第3級68啦。咁啊載重量嗰啲一樣嘅，咁咧而家就 call 其中一部啦。喺右邊嗰部啊 ，OK。咁咧嗱呢2部 lift 咧係無機房嚟嘅。OK， 咁啊入咗去閂咗門先。OK， 咁啊佢咧呢2部 lift 咧，咁啊係兩邊門嘅。OK， 咁跟住咧 LED 點陣顯示器啦，咁啊載重量咧就係1200公斤16人啊。咁咧呢部 lift 係搖 lift， 咁咧佢呢部 lift 好搞笑嘅，咁啊有2隻顯示器嘅，2隻唔同嘅顯示器嚟嘅。OK， 咁咧佢而家應該係回塵嘅，所以咧到咗之後應該係唔會開門嘅。係啊，睇下點先。係啦，係唔會開門嘅。咁啊，但係佢上咗1樓。OK， 咁咧跟住咧啲掣咧就係點字掣嘅，扶手咧就係圓柱形扶手，內籠咧就係不鏽鋼內籠。咁啊，機頂係射燈。OK， 咁啊落翻地下啦。咁咧，大家可以聽到呢啲摩打聲咧都幾勁下嘅。OK， 咁啊到地下啦。OK， 咁啊介紹下一部 lift 啦。OK， 咁跟住咧呢一部 lift 咧就係 Scratch 嘅 lift 嚟嘅，咁啊我就揀咗其中一個作品咧咁啊嚟介紹。咁咧嗱呢一部 lift 咧通力嚟嘅，咁啊載重量咧就係3500磅啊，咁啊13人啊，要冇記錯，咁就 OK， 咁啊 call 佢先。咁咧佢咧呢一隻顯示器咧係 LED 嘅點陣顯示器啦。OK， 好到啦。咁啊，頭先都講咗啦，載重量咧就係3500公斤啊。咁啊，幾多人咧？咁我呢度睇唔到啦。咁頭先嗰個都係估嘅啫。OK， 咁一啲掣咧就係圓形掣啦，圓形掣。咁跟住咧隔離咧係有啲點字板啦。咁啊嗱，跟住咧內籠咧就不鏽鋼內籠啦。係啦。OK， 咁啊而家上6字。咁咧嗱呢部 lift 係無機房嚟嘅，係啊，咁啊 OK 6字到，咁啊出翻去撳個掣先 ，OK， 咁咧跟住咧咁啊落翻1樓。OK， 咁啊到1字啦。好，咁啊出翻去啦，咁啊就介紹下一部 lift 啦。
啊，跟住落嚟咧要介紹嘅呢一部 lift 咧，咁啊都係 Scratch 嘅 lift 嚟嘅。咁啊呢部 lift 咧係3領啦，咁啊載重量咧就1000公斤13人啦。咁啊呢部 lift 咧其實咧原本咧係一部80年代款式嘅3領嚟嘅。咁就嗱跟住咧。咁啊呢個作品嘅呢個作者咧，咁啊就將佢 remix 咗啦，咁啊變咗一副新嘅system 啊嗰啲嘢啦吓，咁就嗱啲掣咧，咁啊就係圓形嘅點字掣啦吓，以我所見嘅款式就係咁係啦，跟住 LED 嘅點陣顯示器啦，係啊 LED 嚟嘅呢個吓，咁就咁咧原本嘅顯示器咧，咁啊就遮住咗啦已經啊，咁就原本呢度有個顯示器嘅 ，OK， 咁咧好開門 ，OK， 跟住7字啦。啊，另外係啊，有臨場廣播嘅呢部 lift。係啦，設計咧就係不鏽鋼內籠啦，咁啊全部都係不鏽鋼嚟嘅，我估計咁啊，因為佢冇得睇4面啊。7樓7 OK， 咁啊到7樓啦。咁啊 G。小心電梯門 ，Mind the door please。往下往下 ，going down。OK， 咁啊頭先過到邊度咧？係啦，全部不鏽鋼內籠啦，咁就我估計，因為咧佢淨係得正面俾我哋睇嘅啫，咁啊4面係冇得睇嘅。OK， 咁OK 到地下。地下 ground floor。小心電梯門，小心電梯門 ，Mind the door please。OK， 咁啊睇下一部 lift 啦。OK， 咁啊，今集睇 lift 系列最後一部 lift， 咁啊就係呢一部 lift。咁呢部 lift 咧，咁啊位於邊度嘅咧？咁呢部 lift 咧係位於藍田南體育館。咁而家咧，我個人就喺3樓啦。咁點解喺3樓開機咧？咁啊就係費事騷擾到其他人啦。咁啊，所以就喺度開機。OK， 咁啊到3樓啦。嗱呢部 lift 咧牌子係東芝。OK。咁咧 G。OK， 咁啊呢部 lift 載重量咧就係1250公斤16人，咁啊有樓層廣播嘅。咁咧個設計咧就係4面內籠啦 ，LED 嘅點陣顯示器啦，咁跟住咧圓形扶手啦。OK， 咁啊到地下啦，咁啊上翻去3樓先。上翻去先。咁咧，跟住啲掣咧就係點字掣啦，咁啊兩面都有嘅。咁咧，跟住咧個機頂咧就特殊設計啦，係啦，都比較特別㗎。OK， 咁啊到3樓啦。OK 啦，咁啊今集中嘅一集嘅睇 lift 系列咧就到此為止啦。咁啊多謝各位一直支持啦。咁啊下一條片咧就會發翻日常嘅嘢噶啦。咁就唔會再拍關於升降機嘅嘢噶啦。咁就如果大家想睇升降機嘅嘢咧，麻煩去翻主頻道。OK， 咁啊真係完啦。咁啊係咁先啊，拜拜。